所有嘢計落嚟先賺你一個飯盒錢。好多人問我噴下風漆幾錢，或者翻新一架車幾錢，問咗好多走咗。今日呢，我就帶大家嚟睇睇我哋做出嚟翻新出嚟嘅效果同埋個質量，帶大家睇睇勁唔勁。噴條泵把，我哋都會成條拆落嚟噴，就唔好似出邊咁拆條泵把，噴條泵把包住報紙噴。我哋呢度冇啊，唔會咁做。第一，如果你唔拆泵把落嚟噴呢啲個位，我問你點噴？時間長咗，喺呢啲肯定會甩漆啦，同埋噴得唔到位啦。我哋灰啊、原子灰啊都係鸚鵡噶。我哋呢度嘅所有嘅環氧底油啊，都係鸚鵡噶。底油啊，底油都係鸚鵡噶。所有嘅色漆都係鸚鵡噶。兩個新嘅進口漆房，隨時可以升溫60度，你噴咁快。所有噴油嘅車，我哋都會幫你蒸晒乾淨後先交俾你嘅喎。對於嗰啲港車北上嗰啲車啊，你提前同我哋預啊，1、2幅啊、2、3幅嗰啲啊，你朝頭早過嚟，晏晝就可以攞車走啦。